哋系 VS 啊！欢迎嚟到咩啊？特辑圣诞特辑，欢迎嚟到一年一度嘅圣诞大特辑。我哋今日好开心，我哋嚟到 Healing Studio， 有请呢个名有米林大同埋米大师嚟我哋玩今日嘅小游戏。玩晒游戏，玩晒游戏。咁而家讲下游戏规则。好，咁個遊戲規則咧就係阿米諗啦，就要俾一個主題我哋嘅，用十秒鐘時間，咁我哋就用猜猜畫畫嘅形式咧，就去完成呢一幅畫作嘅，咁就會用到今日Healing Studio 嘅 material 啦，就係肌理畫嘅一啲材料去完成嘅。嗯，其實係咩嚟㗎？道咯，肌理畫聽過。啊，可以介紹下。肌理畫係即係咧，有時畫畫嘅時候啦，可以加一啲少少嘅技巧啦，即係可能加一啲沙石啊，咁樣就令到佢有啲凸起嘅效果，即係唔係淨係平面嘅一幅畫咯，係做到啲立體嘅感覺咯。係咯，之前我哋玩過平面嘅，依家我哋玩立體嘅嘛。好，而家咧有個限時嘅優惠啦，咁如果你講暗號。宇宙第一 Fiesta 俱乐部会员，佢先讲到噶咋？讲咗呢个暗号嘅话咧，就可以即刻减50蚊啦，同埋两个人一齐嚟嘅话咧，就可以9折。係咯，咁解唔係嚟啊？係咯，終於都勁咧，勁到打球位啊！除咗可以畫畫啦，仲可以整蠟燭啊，同埋整啤啤熊咯，又要收翻呢個噔噔。哇！正，仲有球多啲嘅啤啤熊咯。係啊，仲可以整盆栽，仲有靚女迷林嚟㗎嘛？哦，迷林，係好事不宜遲，我哋就開始 ，Let's go！ 要撞我。十九八七六五四三二一，今次真系唔掂啊！今次四三二点搞啊？点搞啊？二个半，唔系佢未完成嗰啲先。耶耶，交卷。仲衰过之前啊！而家米大师咧就准备要谂第二个猜猜画画嘅题目啦。啊，而家系计紧时嘅。系啊。七六五四三二，唔系嘛？好嘢！真系难，呢个难估嘅程度系十级咯。如果谂到嘅。如果谂到嘅话，应该同你心灵相通，应该系好劲咯，真系。两个皮褛嘅代表 ，OK 啦。哇哦，好刺激哦！我哋登过一百，准备三二一，剪刀。喂 ，Oh no，OK。OK，Oh my God， 劲认真写，我睇下写咩先。我睇下。是不是这样三个人都这样？我估这个。OK， 是。OK， 我很担心咯，我很担心咯。我等不知道了。唉，真是救命啊，救命啊，今次。唉，真是救命咯。那我要做画稿了。是，30秒画画。30秒。我觉得 Amy 不懂。其实咧，我就冇咩画画天分，可唔可以咁啊？去下个灯笼，系咪反应？唔系你要写字嘅咩？你要估答案？好难估呢个真系，好易估咯，系啊，劲估咯，你劲好彩咯，抽到一个，咁系啱咯，系抽到啲靓签咯。多谢啊，我落咗啲乜嘢？我都想知。可唔可以估咗先啊？我实嘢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可以啊。答案系啦，俾你睇啦，你哋都讲咗答案。正确嘅人 ，OK，bingo 呀！你哋嗌咗出去，嗌咗出嚟行动啦！我最中意嗌噶啦。福燕画得差啦，佢好中意我，救命啊！呢一个胜利嘅系噔噔噔噔，有风咬人啊！有风嘅，睇唔睇到？要太多时间画啦，画咁耐都 hold 唔到，得啦，要讲时间就先啦，就先，好
然後再回嚟 check 你哋啲功課咯。OK，FaceTime 我。拜拜。佢再拖鞋出去啊。唔該曬。係，拜。我呢度咧。因為咧，我哋係陣容鼎盛嘅，有三個人畫啦，望下嗰邊。誒，好似我哋有攻略嘅，有策略嘅，點樣畫呢？我哋就一入描繪一筆，係啦，好隨心咁描繪一筆都贏噶啦。我哋有個光頭聖誕老人，點解又係呢個蘋果窿？我隨心噶啦喎，我隨心噶啦喎。好笑啊！呢啲画风系咪太干咁啊 ？OK， 你睇下佢呢幅画咧，就嗰个主题清晰啦，然之后咧佢肌理画嘅元素咧亦都好清晰啦，就是、要突嘅地方又突嘅，咁层次啦，仲有圣诞气氛好好咯。米奇老鼠哦，你应该争咗几粒流嘅，因为你画。OK， 你哋加翻落去。OK， 蓝色。哇！一粒，两粒，我觉得我哋呢度呢组真系好神奇。我从来冇谂到可以用沙画画，冇错。呢幅画好宝唔宝贵啊？宝贵啊！宝贵，但系点解你好似咧抿啲嘢上去咁样嗨下嗨下咁样？儿戏啊！系啊，好儿戏喎！你望下，你幅画下面，唔系因为我哋哇，真系靓！我头先我认真睇到幅，系啊。因为我觉得我哋唔同嘅人有唔同。Amy 呢一局咧，本身系谂住赢翻噶，我哋而家输硬啦。唔系，咁其实我觉得 OK 啊。我哋有渐变。系咯，有渐变。我哋有画画技巧。有画画技巧。你有万中一点黄。即系我觉得咧，有时画画真系每个画家都有唔同嘅画噶嘛。你自己都顾唔到自己下一步要点画啊？系嘛？好，咁又到我哋第二回合嘅准备完啦。大家睇得我哋个作品如何啊？劲靓咯，我哋个波。其實原本咧 ，Annie 嗰個畫作咧係好好嘅，但係臨尾唔知佢做乜嘢塗花咗個樣，應該係受到佢兩個隊友嘅影響啦，精神分裂咗。但係我覺得我哋幅畫係非常之 beautiful 嘅，有呢個鏡，即係喺抽象派嘅角度嚟講就所所以咯。咁你哋呢啲務實派就冇得同我哋抽象派比較咯。既然咧。各自各都話自己好嘅話，我哋就打電話俾米林問下佢中意邊一個啦。好，而家打。Hello， 米林，我哋嘅大作完成啦，而家要揾你一齊去錄埋條片。OK。好，你準備好聽我哋嘅大作未咧？第二幅，一二三，第二幅，得啦。咁啊，你都笑咧。我呢個背，呢個背。你呢个系咪好？系咪好抽象咧？呢个系咪抽象画？你解释。系啊，呢个系抽象画，你估得非常之正确啊！眼耳口鼻咧 ，OK， 我知啦，而家每人有十秒钟拉票，我真搞唔攞手。背景有层次，系啊，有唔同嘅颜色，系有渐变嘅，有唔同嘅层次，系啊，仲要有少少黄色层一层咁样样，唔同颜色混杂埋一齐，就好似香港咁融洽。冇错，系啦，即系百花齐放，系代表我哋热炽嘅心，热炽嘅心聚集咗喺系啊呢度，七彩缤纷嘅，见唔见到佢条金光闪闪嘅皮带？冇错，哇，见到都想戴，红中一点黄，边个有得买啊？你要想象下，佢入面有好多礼物准备俾你噶，但系佢两手空空，唔系佢下面啊，其实冇错啦。而且咧，佢每一次出场咧都系星光闪闪，所以我哋画咗啲闪闪嘅星光啦。然后咧，冇错，然后咧佢呢个圣诞老人咧系非常之年轻嘅，佢啲头发仲系比较乌黑啦。跟住咧，同埋佢只眼咧系好期待有人送礼物佢。为什么有人送礼物给他的？有人问他拿礼物放在那里。放在那里。哈哈哈哈哈。
係啊，哦，好漂亮，於是滿意啊，係咪我哋贏啊？Alison， 我都好想幫你啊，但係佢冇真係好靚。Yeah！ Yeah！ 大家快啲嚟 ，Hilly Studio， 我出場。Yeah！ Yeah！ 快啲！快啲啦！有啲嘈咯，唔知點解咁早咯。